唔該，唔該，我想問下咧，我屋企個喇叭咧啲聲有啲混濁，咁我咪應該買條新啲同埋靚啲嘅線去 tune 翻嗰啲聲咁樣？你隻喇叭擺邊啊？喺個廳地櫃上邊咯。咁就梗係啦，你擺喺地櫃上面，隻喇叭咪搖搖噏咯，啲聲想靚都難啦。咁我應該點做啊？嗱，買幾粒喇叭釘，將個喇叭擺上去，穩穩陣陣啲聲自然靚啦。哦，喺個4個角度裝翻粒釘咁。啱。OK 喎，幾錢啊？價錢嘅嘢你要問老闆啦，我都係嚟幫襯嘅啫。唔好意思啊。何 Sir， 乜咁啱啊？小姐，我諗你認錯人啦，我唔係教書嘅。喂，何偉廉，何偉廉，何偉廉，做咩嚟㗎？唔識人啊？你唔係想死啊？大庭廣眾喺我傳道我係司儀嚟㗎嘛，要低調啊！使唔使整翻杯俾你？哇！媽咪嚇？做咩啊你？冇嘢啊，咪周圍影下 po 上網咯，周圍影下鋪頭咯，po 上網嘛。係啊，睇過。周圍環境啫嘛。喂，做乜嘢刪晒我啫？傻嘅咩？誒，影到勾晒膚。邊有啊？唉 ，Auntie 啊，唔緊要啦，等我下次執靚啲個樣先俾你再影過啊。媽咪，你話焗緊蛋糕嘅，係咪差唔多得啦？食。衰。唔該 Auntie 啊。唔該，媽咪。喂，你成日都咁同你阿媽講嘢咩？好不孝啊！唔係，我而家幫緊你啫喎。睇得出。仲唔拍拖？哼！你知啦，你個樣唔見得人嘅。好幽默啊！喂，係啊，你上次講條頸鏈嗰件事咧，我識得個師傅咧，啱唔喺香港，咁啊佢翻嚟我就帶你揾佢啦。哦，好啊，唔該晒你。唔使。我有個問題想問你。咩啊？你話我仲翻唔翻奧斯威好咧？公司係咪真係好多問題？呢個問題，你知我唔方便講。明嘅，密密實實啊嘛。但我身為律師咧，又要幫佢哋有好多嘢咧，又收收埋埋唔俾得我知，我都唔知點好。你幾耐冇放過長假？Mary 早晨。早晨，何 Sir，你唔歡迎我嘅？歡迎你啊，何 Sir。Thank you。咩嚟㗎呢個？姜嚟啊！姜。早晨。喂，Morning Sir。早晨，早晨。仲有1分鐘。早晨。整個 Sir。啊 ，thank you。好耐冇喺度同大家開會啊！我唔喺度，大家都幾好啊嚇，幾多姿多彩啊！喺網上面見到大家好多 function 啊、party 啊、應酬咁啊，同我 Sir 分享下。欣姐，你新嚟新豬肉點啊？最近喺邊度蒲啊？ Sir， 前兩日我個 friend 婚禮，咁佢就唔覺意同我影咗支相，踢咗我會盡快叫佢 delete 咗佢噶啦。我都好耐冇蒲啦，唔知有冇人帶我去咧？Sorry sir，我阿妹 Sandy 咧，佢早幾日生日，
佢唔小心咧升咗我啲相上網啊。雖然冇 auto tag 到我，但係我會叫佢快啲 set 翻 private 㗎啦。幫我同阿 Sandy 補祝佢生日快樂啊Thank you, sir。sorry sir，我之前陪個女寫咗派位，唔小心俾啲記者影到。不過我會之後小心翻，避開啲鏡頭。Sir，我前排報咗個瑜伽考試，之後同同學影咗張大合照，但係我已經同佢哋講咗，如果要 upload 嘅話，就一定要 blur 咗我個樣嘅。總之大家以後小心啲啦嚇。幾好啊！一講大家都知道有咩問題啦。大家千祈唔好以為 post 相啊、video 上網係好小事，因為做 ICAC 就要低調咁處理我哋嘅身份。大家唔會知道我哋嘅身份曝咗光會對我哋日後調查工作有咩影響。就好似我咁，之前咧奧斯威我哋嘅身份曝咗光，之後單 case 就好難再行落去。所以如果要破案嘅，大家就要更落力咁去調查同搜證，明唔明白 ？Yes sir。我想聽下大家最近嘅工作有咩進展？有。嗱，上次我哋咪喺陳日東架車上面揾到林議員張卡片嘅，我哋查過啦。林豔如咧係曾經喺港交所入邊做行政秘書嘅，不過1年前已經離咗職，移民咗去紐約。但係我哋查唔到佢同奧斯威嘅人有啲咩關係，亦都睇過佢本地嘅銀行出入帳記錄，冇乜可疑。咁知唔知佢點解離職咧？嗱，佢表面上係因為移民啦，但實際上咧係同個上司叫做梁正華有曖昧嘅關係。咁呢段地下情曝咗光之後咧，咁佢就離開咗港交所。梁正華咪就係上次古董鋪你叫我查嗰個人咯。呢件事一定唔係咁簡單，大家快啲幫我查下林豔如喺海外嘅資產同財政記錄。Yes sir。啊，你上次叫我查梁正華同樂董買馬嗰件事，我查到佢用咗120萬紐西蘭紙買咗隻馬。哇，120萬紐紙成600幾萬港幣嘅喎！哇，梁正華咁有錢嘅。不過隻馬就唔係梁正華全資擁有嘅，佢哋係用團體買模式購入，總共有6份。分6份，每人都成嚿嘢喎，咁加埋養馬費都幾襟計。除咗呢樣嘢，仲查到啲咩？我仲查到梁正華透過樂董嘅關係喺澳洲柏斯買一棟30萬澳紙嘅 service apartment， 名義上係佢太太全資擁有，表面上我睇唔到有啲咩實質受賄嘅跡象。咁即係話佢唔係用呢2種方式受賄咯。我哋仲查到奧斯威喺之前嗰間古董店前後買咗幾千萬嘅古董，但係一件都冇送咗出去。吓？唔送俾人，咁唔通自己收藏啊？係啊，佢哋真係擺喺會議室嗰度做風水陣。咁初步睇嚟，奧斯威擺到明就係收埋咗梁正華，幫佢上市㗎啦。咁但係佢哋點樣賺錢嘅咧？冇錯，所以依家我哋最重要嘅就係盡快揾到佢哋行賄同受賄嘅方式。大家繼續努力 ，OK？Yes sir。最近陳日東嘅事，外邊有好多流言。為咗公司形象，你哋要諗辦法盡快解決。係嘅，樂董。其實傳訊部已經草擬咗份新聞稿，準備澄清件事，大家可以睇睇內聯網。蘭律師，你睇下，俾啲意見。你覺得冇問題嘅，可以盡快發告。好啊。陳日東嘅職位唔可以空置太耐。你哋人事部睇下，或者揾出邊嘅獵頭公司諗下。知道。總之，公司嘅上市計劃不變，各項嘅業務要一切正常。明白。冇嘢啦，你哋翻出去做嘢啦。華生，我完成手頭上嘅工作之後，我想請個大假。但依家公司啱啱出咗事，好多時需要你幫手喎。我都同師傅講咗，我師姐之後會多啲過嚟。有安排就好啦。話時話，其實你真係好做得嘢。多謝華生。入嚟。樂董啊，隻唐三彩馬到咗。擺嗰度啊。哇！呢隻馬好靚喎。係啊，呢隻唐三彩馬同其他坊間嘅好唔同，係出於唐代嘅名師金遼之手。你有冇留意馬眼？係鑲有寶石。
係獨一無二㗎。古董嘅嘢我真係門外漢。我生我都係出翻去做嘢先。好啊。岳董啊，你唔中意隻馬擺呢個位？唔係，我係諗緊嗰個 Nelvin。嗰個咁嘅古惑仔，估唔到 ICAC 嘅外弟。我一直都對佢有保留。都係岳董你有眼光。哇，唔好俾你知太多嘢，如果唔係真係麻煩。雖然係咁，但係佢潛伏咗咁耐，應該知道唔少嘢。可以保留嘅就盡量保留啦。知道。就係呢度啦。帶佢。真係嗰個 Nelvin。唔怪之得佢咁好心，送翻張 SD 卡俾我哋啦。原來有目的嘅。張哥，麻煩你啊。OK， 冇事。岳董，唔該。喂，你唔係話岳董身上面有收聽器啊嘛？冇問題，安全為上。冇事啊，岳董。之前你哋話唔係要裝嗰個反竊聽干擾器咩？係啊，張哥，馬上裝。經過呢幾日嘅調查，我哋終於揾到啲料。我哋發現林艷如喺外國原來有好多資產，唔單止喺 New York 有2層1000幾尺嘅 apartment， 喺加州仲有一間3000幾尺嘅 house。做一個秘書仔，竟然可以咁富貴啊！佢擺到明係收入與支出不相稱啦。不過我哋仲查咗佢老公。啊係啊，佢老公有間公司咧做 trading 嘅，不過佢同佢老公咧半年前已經離咗婚。嗱，雖然機會唔大啊，咁但係亦都有可能係離咗婚，然後分身家喎。咁啊未必喎，因為佢老公間公司咧唔係好大嘅，一年都係嗰幾百萬生意。啊，同埋啱啱佢 office 都退埋租添。咁真係可有可以喎。放心啦，Sir， 我哋已經喺佢公司做咗嘢㗎啦。不過經過陳日東呢件事之後，佢哋變得好小心，仲裝咗好多反竊聽嘅器材。我哋本來查案比警方就有呢個優勢，我哋可以唔向法庭申請就進行竊聽。有冇啦？咁啊即係試慳關刀啦。即係咩啊？文又唔得，武又唔得咯。切！兩位阿 Sir 啊，我想問下咧，我哋仲可以做啲乜嘢啊？先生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阿光咧？哦，公公今日放假，呢位一定係岳生啦。公公交大落㗎啦，岳生麻煩呢邊請。請坐。岳生啊，公公交大落㗎啦，佢話咧你副眼鏡已經到咗。好啊。不如我幫你洗一洗副眼鏡先。唔該。你副眼鏡啊？啊，個鼻托睇你啦。唉，岳生，你真係有眼光啦！呢個鼻托咧係最新物料嚟㗎，佢咧戴好耐都唔會攰㗎，因為咧佢承托力特別好㗎。不如我幫你試下戴啊！好啊。
望望呢邊，望望呢邊，等等我。學生，你睇下，覺得點啊？幾好，幾舒服。呢副眼鏡啊，學生你戴得真係好靚啊！呢個款式唔係人人可以 carry 到㗎。係咩？真係㗎。你好識講嘢啊！誒，學生，誒，仲有副眼鏡啊？呢邊。你副眼鏡啊？唔該晒。啊，你好專業。你叫咩名？我叫 Amy。Amy， 下次我買眼鏡一定揾你。多謝學生。嗱，呢邊。覺得我副眼鏡點啊？2個字，好型。咁就好啦，等咗咁耐都值得嘅。我諗佢發夢都估唔到個偷聽器裝咗喺鼻托嗰度。啊，估唔到而家啲偷聽器咁細。佢唔止細，佢仲有反偵測功能，一般偵測器係 detect 唔到嘅。咁咪即係萬能？咁呢種偷聽器都有佢嘅缺點嘅，因為佢用高頻率嘅波段發射，所以覆蓋嘅範圍相對較細，而且嚿電最多只可以維持200個鐘。阿 Sir， 我董翻公司啦，辛苦晒你。而家情況點啊？一返到公司就沙沙聲，咩都聽唔到。冇理由㗎，一定係有干擾器，大家靜一靜。莫董，各項業務都順利啊嘛。陳日東嗰單嘢咧，最初對公司都有少少影響，不過而家慢慢淡化，公司都開始回復翻正常。咁就好啦。我啱啱都有事想揾你，一陣古董保健，到時再傾。哇！全部雜音咩都聽唔到喎。佢就係話咩古董，跟住咩見面，喺古董店見面。我董入咗去，睇定啲，睇下佢同邊個見面。梁正華，我睇過啲資料，呢個係梁正華老婆郭麗芳。學生，梁生，梁大，近來點啊？係瞓得唔好啦。放心，唔好焦慮咁多，自然會瞓得好。今日有新貨到？係啊，啱啱翻咗件青花瓷，想揾你鑑賞一下。青花瓷我略懂一二喎，大家研究下。睇嚟呢個係清朝年代嘅喎。好眼光，係乾隆年間嘅。應該係乾隆晚期嘅青花玲瓏瓷。個價錢幾多啊？老闆娘話300萬，你認為個價點啊？我覺得應該唔止呢個價。咁幾多你認為合適咧
呢一款咧係民國時期嘅瑞士機器老懷錶。呢隻錶都幾靚喎，幾多錢啊？價錢唔係問題，梁太喜歡嘅咪入我數咯。點好意思啊？唔使講咁多啦，我生一番心意，你中意嘅咪要咗佢咯。多謝我生。唔使客氣，如果梁太開心嘅，梁生咪開心咯。原來樂董係透過古董錶嚟到行賄。我 check 過，梁正華老婆隻古董錶咧，面價18000。咁即係話我哋已經有樂董賄賂梁正華嘅證據。未必。雖然樂董真係有送錶俾梁正華老婆，但係都唔可以100%話佢哋收受利益。點解咧？因為收錶嗰個係梁正華老婆，上到庭佢可以同個法官講話，佢哋兩個本身已經係有交情，所以送禮物俾佢，咁就可以過到關。我之後都有跟進過㗎。之前咧，樂董買嗰啲古董全部都送翻上奧斯威，根本就冇送過俾梁正華。啊，咁啊奇怪啦！你要行賄嘅，冇良萬零蚊隻古董錶㗎。佢哋約埋去古董鋪，一定有警棍。只不過我哋仲未拆解到佢哋當中有啲咩問題嘅啫。咁林艷如嗰邊咧，有冇查到啲咩新嘢？我查到梁正華同佢雖然分隔兩地，但原來一直都有聯絡。喺1個月之前，佢哋喺東京住埋同一間酒店、同一間房。呢個梁正華真係風流，面啊同老婆咁恩愛，底咧就同大個女人喺度搞搞震。除咗呢樣嘢咧，仲有冇其他嘢查到？梁正華仲用自己個名喺東京買咗一層1200尺嘅樓。查梁正華當時用咩方法俾錢，同佢銀行 account 有冇匯款記錄 ？Yes sir。Yes sir。劉師傅，咦，威廉，有咩幫到你啊？行內出名嘅整蠱專家，有講笑，收蠱專家。劉師傅，我想問下咧，呢個鏈嘴配唔配得翻？都幾問啊！呢個款冇出好耐噶咯喎。你諗下計啊，幫下佢啊！嗱，我就 call 晒啲行家，幫你盡量去揾。如果揾到嘅，即刻 call 你。好啊。好啊，唔該晒。係另外咧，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呢條頸鏈整唔整得翻啊？俾我睇睇。呢個扣。哦，好簡單啫，以我個手工，絕對整到一模一樣。大把有錢佬幫襯過我㗎。嗱，唔信，跟我嚟啊！呢啲嘢你睇下。又收埋啲咩好嘢啊？嗱，呢度個個都係名人，唔係爵士咧就主席。嗱，睇下件件真品嚟㗎。嗱，尤其是呢隻。呢隻唐三彩馬眼嗰度鑲咗石嘅，係咪嗰個唐代名家金遼嘅作品啊？啊，你真係識貨啦！嗱，呢隻唐三彩馬拎過嚟嘅時候咧，個馬頭崩崩地嘅喎，但我一手腳修補好，真的假不了。呢隻馬係真品，絕對係真嘅。但係我見過同呢一隻一模一樣嘅喎。咁你嗰隻一定假嘅？冇理由㗎，奧斯威冇理由唔係假貨㗎。你講得啱，呢件事真係怪怪地。公司上市審批嘅進度咧，我已經問過梁正華，佢暫時都仲未有決定。嗰日我同佢鑑賞嗰隻幾百萬嘅青花瓷，之後佢仍然唔肯即刻答應。日東嗰單嘢之後咧，佢好似有啲驚。咁都係人之常情，況且佢係港交所嘅高級職員，身份比較敏感，而且又有證監會同 ICAC 夾實，穩陣啲都合理嘅。樂董啊，仲有件事。咩事？尋晚咧，我見到文律師翻過嚟公司，放大假都仲夜晚翻嚟，咁勤力。係啦，文正同 Levin 係咪好熟㗎？佢哋好 friend 啊 ，friend 到好似拍拖咁。件事有啲蹊蹺，咁啦。咦？點解突然之間冇聲嘅？當偷聽器唔 work。柯 Sir 講過，嗰粒電池嘅壽命只有200個鐘頭，計翻條數應該差唔多時間。
咁點算啊？我要杯鐵觀音。鐵觀音好嘅。唔好意思，遲咗少少塞車。阿張入咗間中式餐廳，自己同學董傾緊偈。岳董咁急約佢出嚟，睇嚟有緊要事要佢做啊。應該都係。我董今日都冇翻過公司。繼續急實佢哋。岳董最近中意飲茶？咖啡刺激神經，呢排有少少焦慮，唔想飲咁多咖啡。行埋啲聽下佢講咩。好啊。何 Sir， 有人跟緊阿 John， 好似係重案組啲人嚟嘅。冇錯，係位勁星啲人。喂，重案唔係話 close file 嘅咩？點解仲有人跟佢㗎？唔使理佢，各有各做，盡量諗辦法聽下佢哋講咩。我唔介意搭台嘅喎。點解？啊，好耐冇見啊！跟到大半日，俾人搭白台好正常嘅。呢個真係搭台啊！有嚇到啊！嚟緊啊！嚟緊啊！你喺度做咩？你哋喺度做咩啊？我哋 ICAC 做緊嘢，麻煩你哋讓一讓。哦，咁啊真係巧啦！我哋西九龍重案組都喺度做緊嘢，麻煩你讓一讓啊！你做咩我唔理，總之唔好影響到我哋調查。我哋 ICAC 做嘢，唔需要你哋警方同意。其實我都冇諗過你嘅，係你行埋嚟啫嘛。喂 Sir， 唔好意思啊，我哋跟緊一單好緊要嘅 case。咦，咁巧啊！我哋都係喎。哦，咁啊好啦嚇，大家都係為市民服務噶嘛，各有各做咧嚇。喂，走咗啦喎架車，仲唔跟啊？你架車牛龜咁大架，要甩你哋咧好易嘅啫。裝唔起咯喎！我哋目標係岳董。博士，到你出馬。收到。阿頭啊，阿 John 喺摩羅街落咗車，我繼續吊住佢啊！係。師奶婆。Hi John， 坐，飲杯茶先。唔該。你介紹一下，呢一幅咧係張大千先生早年嘅作品。咁喺技巧方面咧，梗係冇佢晚年嘅作品咁爐火純青啦。不過咧都好值得收藏嘅。轉頭我過錢俾你㗎。得㗎啦，岳董同我講咗㗎啦。咁我行先。好，拜拜。拜拜，再見，再見。誒，先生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咧？啊，我係電影公司製片，唔好意思啊，唔知可唔可以借你鋪頭啲畫嚟拍戲咧？哦，你拍戲嘅，但係拍嘢啊道具嚟嘅啫，淘寶咪得咯。
我哋大製作嚟㗎，導演要求又高，同埋咧佢對畫咧好有研究嘅。明白，了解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啲畫好貴㗎喎，老闆娘咧唔會借個地方咧俾你去拍嘢㗎。啊，唔啱咁啊！我個相熟嘅行家，佢係話開高仿畫嘅，你幫襯佢咯。好啊，唔該晒啊！不過唔知佢啲畫咧，同頭先嗰個男人買嗰幅畫咧，有冇得比咧？先生，我諗你誤會啦，嗰一幅咧係真跡嚟㗎，價值600萬。哇，600萬！呢位先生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啊？我係做電影製片嘅，我想借你鋪頭啲畫咧嚟拍戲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哋鋪頭啲嘢從來都唔外借嘅。我頭先呢位哥哥仔講咗㗎啦。哦，係啊，我諗住咧介紹下四眼診俾佢識嘅。咁你邊間公司㗎？有冇卡片啊？哦，有。我哋電影公司咧而家籌備緊一套藝術電影。好啊，我問下佢有冇興趣，如果有嘅再聯絡你啊。哦，好啊，唔該晒你，唔再做生意啦。跟住我裝成日，有咩發現？佢除咗喺古董鋪買畫之外，真係冇咩可疑。check 過啦，幅畫係真嘅，而且係私人名義，自己錢買。點會冇可疑啊？你睇嗰條友歪嚟歪斜，成隻水母咁，點知咩叫藝術啊？買畫喎，肯定係另有目的啊！嚇！我哋估計之前嗰班殺手係阿莊請翻嚟，但一路都冇證據，而家無端端去買畫，一定有古怪。又有咖啡飲啊！有新機士啊？唔係，見你咁做得嘢，特登醒你嘅。真係？喂，咁我寧願加人工喎。冇問題啊！我哋警都係講機制㗎嘛，加人工啲嘢好濕碎啫。遲啲推薦你見博仲得。好喎，聽住先啦。嗱，講真，叫得我入嚟，真係冇新機士。即係咁，本來叫你入嚟咧就係飲咖啡嘅啫。見你突然間問起，我突然間醒起，即係有單 case 咧可以俾你去做。喂，其實奧斯威單嘢，俾多少少時間我仲可以繼續查落去。嗱，奧斯威單案嘅關鍵人物阿陳日東已經死咗啦，其他殺手全部拉晒，所以單案咧 close。表面上係咁，但係呢幾單唔係普通嘅謀殺案，背後一定仲有陰謀。牽涉到商業上嘅不法操作，同埋損害公眾利益。明白，你講得啱啊！奧斯威單 case 咧牽涉嘅層面好多。你講嗰樣嘢係商業上嘅利益，至於危害公眾利益嗰方面咧，ICAC 已經查年幾㗎啦，而家仲查緊㗎。雖然我哋啊，係咪應該將我哋寶貴嘅時間做翻啲我哋要做嘅嘢咧 ？ICAC 向你投訴。係。嗱，你明唔明白？我哋同 ICAC 係兩個完全獨立嘅部門，我哋係冇互相合作嘅。但係不過咁，我哋嘅宗旨都係為香港市民服務。我明白，但係呢單案牽涉幾條人命，如果任由幕後黑手逍遙法外，對我哋警方係一種恥辱。冇錯，你講得啱。我一直咁重用你，就因為知道你夠搏命，同埋一種打不死嘅精神。但係話時話。辦案咧都係要轉彎嘅，而家係牽涉兩個部門嘅問題。阿 Sir， 我淨係識查案啫，你嗰啲咩政治嗰啲嘢，我不嬲都唔理。你個位唔使理啫，我個位要理啊嘛。可唔可以幫個忙，幫你阿 Sir 我低調啲，唔好要我咁難做，得唔得？我知呢杯咖啡唔易飲㗎。唔易飲，下次俾咗粒糖你啦。俾股嗰條數咧已經轉咗開曼群島，再轉多幾個圈咧就去林艷瑜嘅戶口。而林艷瑜點解俾錢阿梁正華咧？咁佢自己搞掂。梁正華有邊講啊？佢都好滿意佢哋嘅安排。開頭咧都有少少猶豫嘅，但係收錢之後完全冇問題。梁正華都係聰明人，
聰明人都要用錢㗎。依家反而我最擔心嘅係 ICAC。其實你真係唔需要擔心。雖然係 Nelvin 咧曾經做過臥底，但係你一早對佢有戒心，佢所知嘅嘢根本就唔多，對公司影響唔大。佢放個偷聽器喺度，都唔知佢聽過啲乜，所以盡量係小心啲好。收到。蘇立明電影製作公司。喂，岳董。老闆娘，嗰張卡片。尋日有個自稱係電影製片嘅人過嚟，佢係想同我借啲畫去拍戲，其實就係想試探下 John 哥買畫嘅情況。後來我攞咗佢張卡片，問咗行內嘅朋友，根本冇呢間電影公司。有啲咁嘅事？佢問過啲咩啊？聽我伙計講，佢問阿 John 哥幅畫賣咗幾多錢。好，我知道啦。你哋嗰邊小心啲。拜拜。岳董，咩事啊？我懷疑你買畫嗰日俾人跟蹤，有人查緊我哋。右面呢張相係文物修復大師劉師傅影嘅，而另一張就係我揾人喺奧斯威會議室嗰度偷影嘅。外行即係外行，我真係睇嚟睇去都睇唔出有咩分別。一張係真品，一張係贗品。劉師傅喺行內係好有權威嘅文物鑑定專家，佢話保證真品一定喺另一個收藏家手上。咁即係話奧斯威嘅係贗品咯？根據我哋揾翻嚟嘅證據，奧斯威的確係有向港交所嘅人行賄，而令到佢一啲唔合規格嘅公司可以順利上市。而呢個關鍵人物就係港交所嘅高層梁正華。之前我哋一路揾唔到佢嘅行賄方式，不過依家總算有咗明確嘅方向。透過買賣古董嚟轉移資金。話嗰阿莊平時成日落嚟食煙，今日影都冇，搞咩？喂，唔通戒咗煙？早晨啊，韋 Sir， 乜咁早啊？早上啊，何 Sir， 準備收網。唔好意思，冇咗封稿。啊，你哋都幾得意嘅喎，成日走埋嚟問人做緊咩，但係又唔話俾人知你哋做緊咩，但係人都知你哋做緊咩嘅喎。其實你知唔知自己做緊咩嘅咧嚇？你哋做緊咩？我真係冇興趣知道。不過千祈唔好阻到我哋做嘢。咁啊，大家咁話啦，陣間大家做嘢就唔好阻住大家啦嚇。單 case 我哋已經跟咗好耐，相信你哋大 Sir 應該有同你哋講。就睇下佢哋表演咯。劉生，司機架車到咗啦。好啊。我哋 ICAC， 呢位係我哋高級調查主任何威廉，我係調查主任陶世英。依家有一宗行賄貪污案件，需要貴公司協助調查。呢張係我哋搜查令，麻煩岳先生同我哋合作。我哋集團係有信譽嘅上市公司，公司所有嘅運作都係公開透明，絕對唔會有呢啲情況出現。會唔會搞錯啊？有定冇我哋會調查，希望你可以配合我哋。
唔好意思，調查期間全部人唔可以用電話，麻煩大家合作。先生，你唔可以走住，麻煩你喺度等一等。阿 Sir 有咩唔妥？啲古董擺設唔同晒。點啊，阿 Sir？冇咩問題啊嘛？何德群先生，之前好似唔係擺呢啲古董㗎，點解突然之間換咗嘅？哦，你講嗰啲古董啊嘛？坦白講啊，我哋公司都好順風水㗎，有時候都會聽下風水大師嘅意見，將啲擺設轉一轉。咁舊嗰啲古董咧，放咗喺邊啊？我唔清楚喎，可能拎咗去其他分公司度擺咯。何 Sir， 你咁有興趣，或者我幫你問下咯，10倍先啦，阿 Sir。你哋慢慢睇啦。阿 Sir， 咁我哋應該點啊？有冇見過阿 John？ 冇。阿 John 好少唔喺樂德群出邊㗎喎。喂 ？OK， 阿 Sir， 佢哋話有架貨車啱啱後門走咗。通知阿叔啊，截住佢。OK。阿頭你冇估錯，好似一班人真係搬緊啲貨出嚟。阿頭，佢個貨車出緊嚟，使唔使截住佢？你上翻車先，睇定啲。 Yes sir。哦，老臉起菜，由佢哋玩。ICAC， 咩事啊？麻煩呢位先生熄匙啊，開車門。喂，阿 Sir， 我哋做正當生意會唔會有啲咩誤會啊？我哋依家懷疑你車尾裝咗啲涉案證物，麻煩你開車尾俾我哋睇下。熄匙啊！落車，落車。有冇咩誤會啊 ，Sir？ 麻煩你開車尾。開門。阿 Sir， 普通嘢嚟嘅啫喎。開門啊！呢幾箱咩嚟㗎？貨嚟嘅咯。麻煩你開嚟睇睇。阿 Sir， 裏面啲電子零件嚟嘅啫喎。打開睇下咪知係咪咯？小心啊！ AK 啊！咁關我哋事啊！咁樣搞唔掂啊，大佬！我引開支 AK， 你搞掂佢。小心 ！Go！
冇事啊！冇事啊！好先，有冇事啊？過消防。救人！call 白車 call 消防。會啊。學生。你哋搞乜嘢啊？你喺度扮咩啊？呢啲全部都係你啲人。我唔識佢哋嘅喎。咁阿莊你識啦啩？識，佢已經唔係我哋公司嘅人，佢誠信有問題，已經俾我哋公司開除咗啦。但係佢所做嘅嘢與我哋集團無關。你講嘢啊？呢個阿莊擺到明就係幫你偷運嗰啲假古董，你仲話唔關你事？阿 Sir， 你咪亂噏啊！凡事講證據㗎，嚇你邊隻眼見到佢哋偷古董啊？我哋喺你公司會議室發現嘅唐三彩碼係假嘅，我哋有專家可以證明。依家咩都燒晒咯，咩證據都冇啦，咩證據啫？嚇，得閒陪你哋癲。等陣，呢位阿 Sir 有乜嘢事啊？莫學生，我想同你確認一件事咧。我係揾到一箱失物喺你公司喎。咩失物？過嚟睇下。學生，你唔介意打落嚟睇下？哇，唐三彩喎，老斯威喎，你唔會唔知㗎？哇！你搞咩啊？阻住晒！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。點搞啊你？好快，好快，係。我唔好意思啊，個碌棘咗，大佬可唔可以幫手啊？係呢度呢個位置，係啦呢度，係就喺呢度啦。係點搞？係啊，大啲得㗎，一齊。唔好意思啊，兩位大佬，唔該晒你，唔該晒你。100個唔該啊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喂，唔好意思啊，何 Sir， 我係重案啊，做多咗嘢，你唔介意啊？唔該晒。梁正華係咪已經認咗罪？係啊，本來佢都唔肯認嘅，後嚟知道我哋手頭上有好多實際嘅證據，終於都冇死查。呢啲人本來高薪厚職，前途無可限量，就係因為一個貪字，而家搞到咩都冇晒。唔係咁多人識諗嘅。係啊，古董鑑定專家報告翻咗嚟啦，證實咗咧，嗰批古董全部都係假嘢。呢個惡董透過買假古董，將啲錢轉入古董店，再由古董店將啲錢轉幾個圈，轉到去梁正華情婦林艷如個賬戶度，然之後再將啲資產轉俾梁正華，目的就係要佢通過佢旗下嘅子公司上市。冇錯，成個過程就係咁。我已經同港交所同證監會溝通過，佢哋會協助我哋進一步調查取證。有呢兩個部門幫手，相信一定好快可以將班人繩之於法。呢個 case 就嚟搞掂啦！今次辛苦晒你喎 ，Good job。Thank you sir， 都係多謝師傅你喺側邊提我啫。關我咩事？係你自己努力啫。啊，搞掂咗呢單嘢之後，你可以放下假啦。哇，唔好啦啩！我喺屋企咧有蟻咬㗎。得閒咧，放假約你打下劍好過啊？由得啫。份報紙都講奧斯威單案。點啊？係咪講我哋重案 A 組勇救嗰班長期瞓禮頸嘅 ICAC 啊？一隻字都冇。唔係啊嘛？有冇搞錯啊？嗰個何 Sir 唔係因為我哋佢會破到案？算啦，呢啲碎料嚟嘅啫。
咪當俾人攞下彩咯。阿頭，我覺得啱唔啱？冇所謂啊！我哋工作能力成個環頭都知㗎啦。如果我哋個樣曝光，到時做嘢咪仲唔方便？阿頭，我講得啱啦，呢啲彩咧，我哋就無謂攞啦。Money姐，俾律政司嗰啲料搞掂未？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咁啊搞埋啲手尾，呢單 case 告一段落，可以鬆一鬆啦！一於慶祝下。我提議 BBQ， 知嘅咩？咁鬼熱仲 BBQ？咪係，阿頭，不如打邊爐咧。打邊爐咪又係熱，不如去我爹哋餐廳啊！不如唱 K 啊，一邊唱一邊食。誒，冇咁多意見啦，我得3個要求嘅啫，有冷氣，有啤酒，唔使俾錢。阿頭你話咧？我冇所謂㗎，我都唔去嘅。你哋自己話搞掂啦，玩得開心啲。好。 3000蚊，3000蚊。唔好嘈啦，你哋。成4000蚊㗎。 4000蚊啊！不過阿頭呢排應該有啲手緊，呢2000蚊我會俾翻佢嘅。喂！師傅，敬星，嚟坐。有茶飲。呢係今年新茶嚟㗎，多謝師傅。要泡出茶嘅香味咧，我哋每一個步驟咧都唔可以馬虎。啊，聽師傅你咁講，好似感覺到啲意境。係咪啊？我記得以前啊，讀書嗰陣啊，你同阿偉廉啊，掂都唔掂啊啲茶。嗰陣時仲細個，唔識欣賞啫，淨係欣賞啲汽水啊嘛。啊，真係話時話，我咁多學生裏邊咧，以前你同阿偉廉係最 friend， 啊點解而家大個咗咁鬼生疏嘅嚇？其實中學畢業之後，初時仲有啲聯絡嘅，不過後尾又完全冇。點知俾我澳門辦嗰陣時見翻佢，我仲以為佢係嫌犯，原來一場誤會。當時你向我打聽佢，我都睇得出你其實咧係真心關心呢個朋友。我而家好啦嚇，水落石出啦啊！佢真係我哋廉政公署嘅一個高級調查主任，仲係你個好幫手添。喂，師傅，其實你如果唔做呢行，你可以轉行做演員。點解？靚仔不在話下啦。上次我走嚟問你有冇見過佢，你扮晒嘢話冇見過，我真係信到10足10㗎。應該頒個最佳男主角俾你。你唔係唔知係嘛？我哋廉政公署廉署保密，密密實實啊嘛。哇，正，整個杯。冇事啊？冇事。冇嘢話。一場嚟到，不如切磋下啦。好啊。等我陣。你估邊個贏呢？肯定係大師兄啦，成個世都咁勁，仲贏過全港青年賽冠軍添。喂，使唔使咁落啊？好啦，夠啦。仲未分勝負喎！劍道在於鍛鍊武德同埋意志，唔係一定要分勝負嘅。下次再打過啊！好啊，隨時奉陪。我都知你同偉順唔啱噶啦，估唔到咁大仇口啊！點解咁講啊？哇！你頭先嗰個兇狠嘅眼神啊，你兩個直頭想殺咗對方咁啊！有冇咁誇啊？唉，自從讀書嗰陣，佢用啲揦雜招喺個劍道比賽裏面贏咗我之後咧，我真係好嬲佢。不過件事都過咗咁耐咯，都淡咗啲啲㗎啦。咁你頭先有咁搏命，
原則問題咯。我要證明俾佢睇，邊個先係技術高啲，邊個先至係真正嘅冠軍啊！你飲晒我支水啊？邊個飲你支水啊？唔係你，仲有邊個啊？冇啊！我就嚟渴死啦，最後一啖都唔留俾我。啊，係啦，雖然我哋係好兄弟，但陣間上場一定要全力以赴。你講噶，輸咗唔好嬲我啊！我驚你啊！你贏得到我咩？應無所住，而生其心。偉廉，加油！啊，原來你喺度啊！做咩啊，志堅？景星請你飲㗎，請我飲？知道你一緊張就會想飲檸檬茶，所以叫我拎嚟俾你㗎。幫我多謝佢啊！加油啊！班同學都等緊睇你哋嘅精彩演出㗎。你放心，我一定唔會令你失望㗎。嗯，加油加油！知啦。香港公開劍道青少年賽現在正式開始，加油！加油！有咩？完啦！後條力！胸！胸发力，耶耶！嗰次比賽之後咧，我都好少同佢傾偈。入咗大學之後，直情冇聯絡添啊！咁又難怪你咁嬲佢嘅，佢咁衰。不算啦，過咗去咯，唔好諗咁多，盞自己唔開心。都係嘅，不過最慶就係佢死都唔肯認啊嘛！你話點解啦？嗯